次我會介紹兩個動作，分別係 weighted clean 同埋點樣孭住 kettlebell 做 squat。weighted clean， 首先揸住 kettlebell 放喺身體側邊啦，跟住用全身嘅力戳佢上去，用你隻手托住，就好似個 waiter 托住個餐盤咁樣樣。OK， 咁跟住呢個動作咧係用全身嘅力，而唔係做 bicep curl。如果做 bicep curl 咁樣樣嘅話咧，你冇可能做到呢個動作。用全身嘅力戳佢上去。squat 基本上就係用 weighted clean 嘅技巧，將佢揈佢上去先，跟住輕力放佢膊頭，用你隻手扶穩佢 squat，就係咁簡單。